站住！别跑！站住！别跑！老远跑！停下来！站住！老百姓，停下来啊！放人质！你们投降吧！老百姓，来！你们跑不了了！放开人质！放人一人！快放人！不放人！我们得了办法！放什么？放人！二哥，你救先人！好。慢点，再慢點，我懟入佢！收起来！上！剑！執翻條命你好。都講咗啦，冇玩啦，走啦！真係好彩，仲玩？三哥咧？三哥響度。三哥，三哥。長安呢？乜佢仲未翻嚟咩？究竟發生咩事？吓？單嘢俾公安救我咗，仲有啊，件貨仲喺長安身上㗎。咁就撲街啦！點算好啊？
夫，長安呢？俾公安捉咗。唔係啊話。咁嗰塊碟板咧？俾公安攞埋啦。咁你就俾啲公安攞走塊碟板咯喎？你有冇搞錯啊？有冇搞錯？你咁叻，你打死班公安攞翻碟板翻嚟啊！好啦，唔好嘈啦，而家點算先？我哋翻去香港先再諗辦法啦。好啦，翻兩個先，搬晒嘢上車，快啲，快啲啦，快啲！咦，大小姐翻嚟咯喎！但個老母啊，佢老母係你大媽嚟噶，你搞佢？喂，我得個老母啫，你咪一樣照搞，我就中意搞你，賤格。係嘛？小心浸豬籠啊！
OK， 大家人齊啦嘛。今次我同陸麗萍小姐去咗見羅長恩先生嘅最後一面。羅長恩先生喺佢臨終前交託咗呢份遺囑俾我。羅長恩先生亦都好清楚同我講，要等埋佢細佬羅長福喺美國翻嚟之後，先至一齊宣讀。咁即係點啊？啲錢點啊？因為今次安哥嘅錢係關鍵錢，所以一定要經過正當嘅法律途徑，先至可以攞得翻出嚟。乜嘢法律途徑啊？落場嗰啲錢根本就係公司啲錢，大家唔好搞錯。如果啲錢係佢嘅，咁你想點啊？阿妹，係你阿哥一意孤行，堅持要買個人仔電板翻嚟，令到我哋公司唔記得成3億。我諗份遺囑入邊至少攞翻5億出嚟俾童年信。但遺囑都未讀，俾到佢點啊？你都要攞翻啲錢出嚟㗎啦，盡快攞翻啲錢翻嚟。而家唔係我肯唔肯攞翻出嚟啊，係阿哥份遺囑寫明要等個細佬翻嚟先至可以睇得。多餘。咁阿長福幾時翻嚟啊？細佬佢星期2晚7點鐘到。咁唔爭在等多幾日啦。而家你做揸 fit 人啊？幾時輪到你話事啊？點都好，筆錢都要嘔翻出嚟㗎啦。冇錯啦，咁越快越好啦。咪住先，阿妹，你阿哥死嗰陣時有冇講低童年信邊個做阿頭啊？蛇無頭不行啊！邊個話事先？佢冇講喎。咁咪死得啦！佢真係冇講過？冇。咁點啊？嗱，我係你哋嘅家外人，我唔係姓羅㗎。我而家想講句公道嘅説話，童年信係你阿爺駱金生一手一腳打翻嚟嘅天下。如果主席唔係姓駱嘅做，我怕冇人服喎。咁即係點啊？邊個做啊？哦，既然長安冇講低邊個做，投票咯。使唔使咁急啊？點解唔使咁急啊？童年信所有嘅領導人都喺晒度，點解唔可以投票啊？要服嘅今日就服，要唔服嘅10年後都唔服。嗱，我今日贊成長富做我哋主席，點睇啊？阿牛咧，點解廁所咁耐唔出嚟啊？大少，我去叫佢出嚟啊！投票喎！你咁耐喺入邊做乜嘢啊？肚餓。今日咁多兄弟坐埋一齊，我本人推薦長富做我哋童年信嘅主席，啱有舉手。而家名正言順啦 ，Peter。係。為咗喺入邊啲錢啊，少一個崩都為啲市民。點解之前今日唔上機啊？佢要同佢老闆攞價，所以後晚先至上得機。炒魷魚都要嗰班上機啊！明唔明啊？明定唔明啊？啊？仲可以如信還啦？喺我度。攞出嚟啦！三哥，去街啊？嗯。
你咧？愛跳舞跳咩舞，jazz。哦。我遲啲想學肚皮舞添㗎。哦。阿妹，你喺邊啊？有冇用㗎？點啊？有冇受傷啊？懶叻啊你！死頂！凯子，傻逼。
冇啊！冇錢冇錢就除衫啦！喂，千祈唔好俾人圍 ，keep 住對手喺前邊啊！嗯？你溝咗佢條仔就賠錢啦！賠咩錢啊？唔還錢就除衫！嚟啊，攞手機出嚟影啦！除衫啊！攞手機出嚟影得佢啊！嚟啊嚟啊！咩料啊？都執個人出嚟嘅？頂你個肺！起身啊！冇鬼用！你啊，夠姜喺度等我，唔好走啊！我搵人嚟啊！唔好走啊！哦，明白，唔該晒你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做咩啫？停啦，走啊！家姐 ，Jason， 我哋瘦咗咁多嘅？唔係啊，差唔多啫嘛。你啲哮喘好翻啲未啊 ？OK 啦，不過間唔中都要翻發嘅。咁你要帶藥喺身啊？有。你小心啲啊！香港啲空氣唔係咁好咋。
係咧，而嗰條屍點啊？火化咗，但係仲未搞到落嚟。點解咁耐嘅？屋企啲嘢唔係你諗得咁簡單。總言之，你自己要小心啲啊。嗯。行啦。Jason， 哦，家姐，一個人飲酒咁清靜啊？冇啊，我諗我 jet lag 瞓唔到啊。哇，飲呢咁勁，我都要。係咧，有冇10年冇翻過嚟香港啊？差唔多啦。對上一次翻嚟係阿爸唔喺度咯，好快送佢啊嘛。係喎，好似冇人死，你都唔翻嚟嗬？今次你咁急翻嚟，你份工 O 唔 OK 啊 ？OK 嘅，不過啱啱翻工就請咁耐假，好似唔係幾好咁。冇辦法啦，如果嗰份遺產要等你翻嚟先至可以攞到。你明噶啦，佢哋全部都係賊，個個都有案底，咁大筆錢，點可以就咁轉俾佢哋呢？深圳嗰次攞份遺囑都要我自己一個去攞啊！飲杯。飲杯。Bobo 喺香港啊，你有冇揾佢啊？冇啊，依人咁忙，過幾日先啦。咁你記得叫埋我，我都好耐冇見佢啦。好啊。咁你記得咯。得啦。咪先，點解今次咁緊張咧？梗係緊張啦，咁耐都冇出去玩。咁啊，等我做下好人，帶出去行街街啊！多謝晒。我哋等齊人就去宣佈第一個份遺囑啦。我哋會議室坐下先。好啊。嚟坐。唔該。Peter， 係富哥。哇，終於翻嚟啦！仲未人齊嘅？係啊，有少時間。次次都係等你嚟。細媽，三媽，長風翻咗嚟啦，點啊？新蘭市嗰邊凍唔凍啊？家姐，點解三媽要坐輪椅嘅？你嘅三媽而家直情癱咗噶啦，你講咩唔識答你噶啦。啊，係咧 ，Jason， 你最近點啊？最近都 OK 啊。香港呢邊啊，成日都落雨啊。三藩市成日落雨啊，落咗好多日㗎啦。係咩？係啊。不過落雨都好㗎，空氣清新啲啊嘛，咁我啲哮喘病會好啲啊。好啦好啦，哮喘好翻啦。好啦，阿哥。好啦，福哥。各位，今日喺度咧就宣讀羅長安先生嘅遺囑。羅長安先生份遺囑咧就比較簡單，係我和華峰同埋在座嘅
羅麗萍小姐一齊見證嘅。嗱，我而家宣讀，我羅長安現立此遺囑，並有黃華峰律師同羅麗萍小姐見證，本人羅長安之所有財產盡歸羅長福及羅麗萍所有，羅長福及羅麗萍各佔本人財產之一半。立遺囑人羅長安，2009年5月14日，大家傾掂咗啦嘛？就咁啦，係嘛？冇其他嘢啦，係嘛？唔好意思啊，我有個重要會要開，我走先啦。好，大家明白晒啦。阿妹，你仲記得我講嘅説話嗬？啲記住聽家姐話，有啲咩唔明白問我 ，OK？打交想攞人命，最緊要係勤練功，直拳打喉嚨，打上幾千萬次，你自然會拳拳打中。插眼插得多，無論對方個頭點避，你都會插中。阿妹，你明唔明啊？你笑咩啊？我冇笑啊！有女你就搞啦，咪搞緊咯，又唔搏埋嘢。富哥用緊房啊嘛，有房唔通我唔搏咩？冇房你咪上甲板咯，怕醜啊？我唔係怕醜，我驚曬親我囉柚啫。咁你咪叫條女喺上面咯。係喎，觀音坐蓮都好喎。我估你老母啊，你兩個啊，似乞兒煲飯就真啊。唔同你玩反面嘅。聽電話先。喂，我唔係富哥啊，我係雄哥啊，有咩講低啊？唔係啊嘛，咁大鑊，你等等啊。富哥，你電話。富哥。咦？富哥。咩事啊？有chuyện講低啦！唔得噶，佢話一定要你聽噶。嚟啦嚟啦！富哥捉緊啊，捉緊啊！嚟啦！乜你俾部電視清啲咩？梗係清啲啦，如果唔係都要睇咁耐啊！喂，來，落去做咩啊？我叫你行就行啦！行啦！閂門啊！咁大鑊，跳咗樓？唔講啦，收線啦。邊個跳樓啊 ？Peter 王。點解會咁㗎？死得咁奇怪，冇遺書。唔通謀殺 ？Peter 王死得咁奇怪，可能同長安啲錢有關，一定有人喺度整蠱捉怪。我諗我哋要盡快攞翻啲錢翻嚟，萬一俾人截捉先得就麻煩。
但係邊個咁夠膽呢11人係阿妹同阿 D， 唔通佢哋 Jason 似咩？我諗係另有其人，一定有人喺度唔知諗緊乜嘢。唔係啦，盡快攞翻啲錢翻嚟，再查係邊個做嘅，再懟冧佢。知道。你仲有冇耐啲咧？你捉 Bobo 幾點啊？8點啊！而家仲好早咋？早啊！我哋過去深水灣㗎。總言之，你唔會遲啦。你睇條裙啦，條底褲邊都鬆埋出嚟。係咩？不如你出去攞架車先，我好快翻落嚟嘅。夠鐘，快啲啊！山哥，富貴酒吧等緊你。山哥，山哥，山哥。富哥，石哥，乜咁早去飲酒啊？嚟啊！唉，條衰女有冇揾你講數咁啊？冇，都唔知想點。
唉，係咪有嘢講啊？冇啊！你真係以為我殺啲人啊？哼，冇啊！我都信你冇咁癲嘅，但係下邊啲細嘅就唔係咁諗法喎。我都知真係大劑㗎啦！我係佢哋唯一嘅遺產繼承人。我講話啲靚啊，而家啲賊都盯住我唔放。啲錢點啊？照收咯。啲錢真係同年信㗎嘛？阿妹好應該攞翻啲錢出嚟。如果佢唔俾咧？冇得唔俾，到時改遺囑由我寫。壁虎跳牆，唔係好得意嘅啫。大小姐，大小姐，同我住傾偈嗰兩個係咩人嚟㗎？唔係東華三院啊，梗係保良局㗎啦。咩話？東華三院？乜咁齊人嘅？呢兩位就係廖律師同埋羅律師，呢兩位係中國紅十字會嘅陳生同埋李太。啱啱立咗份新嘅遺囑，我死咗之後，我所有嘅遺產就會捐俾中國紅十字會，就係咁。我送你出去啦。7船斬你仔。哦，嗱，踢友咧，將呢度用力，去打 tennis 開波啦。008，師傅。008，師傅。踢友係咁嘅咩？你劈我試下，你劈得中我算你叻。劈啊！劈啊！出嚟！你叫抽船斬，
落翻去斬柴啦。走先啊，師傅，拜拜。我哋嚟呢度做咩啊？親親大自然唔好咩？我而家要同你講嘅嘢，對你嚟講一啲危險都冇，但係對我嚟講就係生死攸關。佢哋要殺我同 Jason， 就係因為阿哥嗰5億遺產。如果我乖乖地咁攞返出嚟，我就唔使死。But I don't just want to survive. I want to live. 我想同你合作。合作？你咪搞錯咗啊！我喺社團裏頭，冇兵、冇權、冇勢，要合作，你揾佢哋咪得咯。但係你有好武功。其實我哋兩個好似，我係一個死唔去嘅死女包，而你係一個妓女生出嚟嘅爛面仔。我哋對佢哋嚟講，都係多餘嘅廢物。如果我哋唔鏟住佢哋先，佢哋遲早都會整我哋㗎。佢哋從來都冇當過你係兄弟，佢哋唔俾你兵，唔俾你權，你甘心咩？佢哋蝦我係女仔，唔識打。
根本鬥佢哋唔過。講真，落長褲係阿爸執翻嚟養嘅嘢仔，我哋先至係親生噶。我哋兩兄妹一齊合作，你管兵，我管錢 ，win-win situation， 唔好咩？你唔使咁急應承我，你翻去諗下。阿牛，我唔係一個認命嘅人，得唔得？唔係呢個世界話俾我聽，係我證明俾呢個世界睇，我係得㗎。你諗下。自己玩啦！咁啦，一係我哋兩個一齊玩啦。好咯，玩咩啊？玩温兔好唔好？好，嚟啊！温兔啊，自打共打。對唔住啊！你有冇搞錯啊？整到成身都係。山哥，我幫你買。哎呀，真係冇嘢，我哋走啦。對唔住啊！走啦！等我嚟啊！山哥啊，頭先唔好意思啊，整親你。對唔住啊，大人有大量，你冇嬲啊嚇，山哥。算啦，好啦，你哋返落先啦，我哋走啦。唔好意思啊嚇，拜拜。靚仔，你當我傻啊？我有飛嚟㗎，睇清楚啊！嚇！嚟人啦！大哥，你條仆街，當我幾廿歲冇陰謀啊！
阿爸係咪唔中意我？唔要我？爸，唔好唔要我啊！阿媽唔好走，唔好走啊媽！媽，醫生啱出咗去，佢叫你唔好亂咁喐啊！瞓低先啦。點解你會嚟嘅？哦，係呢位小姐通知我，叫我嚟㗎。阿牛啊，點解你要咁樣做啊？點解啊？阿牛啊，你咁樣做好危險㗎！俾佢哋知道，佢哋實會殺咗你㗎。你唔好咁樣啦，阿牛啊，唔好咁啦，佢哋唔會俾你好死噶。只要我殺埋落長夫，就一天都光晒。哎呀，你黐咗線咧，你仲喺度亂噏，你會冇命噶。你講夠未啊？你呢句嘢講咗好多次啦，佢哋死晒啦，你知唔知啊？你收聲。點解你會變成咁噶？變咩變啊？你做咩叫我嚟啊？你有冇搞錯啊？喊咩喊？你想我點啊？今次係我機會嚟噶，我做大事。Jason 死得好慘，Audrey冇人保護，佢需要我。只要今次我可以懟冧晒佢哋，我可以坐正。冇啊！你害咗我一世，唔夠咩？我成世俾人笑，俾人睇唔起。我為咗呢笪嘢打過好多次交，梅毒仔啊，花柳仔啊，你明唔明白我感受啊？我求下你，我拜下你，唔好阻住我。阿牛，你都係個孤兒，你應該明嘅。我啱啦。係喎，多謝你救我一命。
三哥，曼聯已經入咗決賽，我想知佢哋會幾時入埋冠軍？過幾日，車仔一定輸。咁就好啦，到時我哋會有錢分。三哥，小心啲啊！我靠晒你噶啦。又去跳舞啊？係啊，肚皮舞啊。拜拜。呢度有10萬，你哋6個一齊上，邊個打得贏我，就攞呢10萬走。咪住先，係咪我哋6個互毆贏咗有10萬先？唔係啊，蠢材，波大冇腦。你哋6個一齊打我，邊個打得贏我，就攞呢10萬走啊。Well, if I'm not interested, then I'll kill you. 招招攞命，你根本就係謀殺！三哥，過嚟啊！喂，我哋細個一齊玩㗎。呢個記唔記得？撲啲炒蛋。我都冇同你玩過。冇咩？真係？咁啊？咁我哋要打返一場啦！嚟啦！嗱，嚟啊！唔好怪我爛面仔，怪就怪你自己，怪你老母，你下世投胎精啲啦。
你食咁多花生，唔口乾嘅咩？我潑大水。嗰邊有咖啡、酒、汽水，你自己攞。呢啲水我驚有命飲，冇命屙翻出嚟。你唔係咁講嘢嘛？連幫你嗰隻牛都殺埋，你仲會邊個唔殺呢？我殺牛？你姓屈㗎？你殺啫啩？同你講都有味啊！你究竟想點？冇嘢啊。有乜嘢想點啊？你睇我都殺埋，係咪行快走步咧？咁你揾邊個嚟殺我啊？我未死喎。你想殺我？唔得，無證無據，殺咗你，我唔掂啊！你知就好啦。而家同聯信，我多錢，你多兵。如果真正打起上嚟嘅話，同聯信一定玩完。到時鬥贏都冇用啦。所以我想同你賭一鋪。同我朝烏龜啊！我唔奶噶喎。我哋賭命，勝者為王，生死決鬥。阿父，本來我唔想嚟，兩兄妹一家人嚟噶嘛，做咩搞到決鬥啫？我幾十歲人啦，聽都未聽見過。叫埋你妹過嚟啊！你哋兩兄妹一家人嚟噶嘛？點解唔坐低講清楚佢咧？點講啊？佢自己又要生死決鬥喎。做乜你又咁執着咧？因為佢殺咗我細佬。你唔好含血噴人。我冇。咁好，我哋生死決定。俾次機會你，你可以收翻頭先講。
妹，你要記住啲錢唔係你嘅，你攞咗錢之後，要盡快拎翻出嚟俾大家。之後你可以去美國揾 Jason， 我一早俾咗筆錢佢，要我夠你兩姐弟用。你記得叫 Jason， 千祈唔好翻嚟送個鐘，叫佢留翻喺美國，做個正經人，以後唔好再同屋企有任何瓜葛。隻表你同我俾 Jason， 呢條鏈你攞去留念啊！呢個玉佩你記得俾長夫。記住，一定要俾長夫。你揾我啊？去拜佛啊？乜你唔係信耶穌嘅咩？你同啲神咁濫交㗎？係喎，你之前做雞㗎嗬？唔怪得你唔明啦。阿牛係咪你殺㗎？吓？唔知喎。其實你唔需要殺佢啊！佢都冇同你哋爭，冇同你哋鬥，你連佢都唔放過。總言之，對我有危險嘅人都要死。佢又點樣對你有危險啊？就正如你呢把鉸剪咁，我要保護自己。任何人想害我之前，要殺咗佢。你而家明啦嗬？
醒啦！大妹，乜你綁住我啊？啊！你咁急趕住去邊啊？你放咗我啦，大妹！你放我，大妹！你放咗我啦！你綁住我做乜啊？你放咗我啦，大妹！啊！乜你唔係癱咗嘅咩？而家仲識得揸車添啊！真係犀利啊！啲首飾你拎咗去啊，值幾千萬㗎！多謝晒。我呢個幾十歲咯，仲食得幾耐啊？我就冇俾人鬥噃。我扮豬扮鵝都扮咗10幾年啦，你咁都唔肯放過我呢個白野婆老命，大妹你認下我啦，大妹。當日啊，唔係多到你報串話俾你爸聽我阿媽勾佬，我會有咁慘咩？而家你要我放過你？嗰啲就以前嘅事啊，我今日冇害過你喎。係咩？咁點解頭先你又踩油啊？成王敗寇啫，三媽。早就應該殺咗你噶啦。係咯，不過而家遲咗好多咯。你個死女包啊，千刀斬！我死咗都唔肯放過你噶，你冇好死噶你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李妹，咩事啊？佢走，喂，走啊！佢走啊！企喺度，佢走，佢走。入邊啦，追佢！羅小姐，咩事？外面有個殺手打緊入嚟。殺手？羅小姐，一條死靚妹啫，我要 enjoy 下親手殺死佢嘅感覺。
收埋啲槍。你係邊個啊？邊個派你嚟㗎？你講嘢啊！好，你唔講啊嘛，我打到你講為止。邊個咁冇陰功，叫你嚟送死啊！嗱，如果你而家話俾我聽，邊個叫你嚟，我就放生你。你啞嘅？